各位兄弟姊妹們，你哋好，我係梁明。今日咧，我嚟到呢間咧就係喺沙巴薩天拿嘅專係俾人哋唔中意狗狗貓貓寄去呢度俾人哋領養嘅。咁呢度係入邊個佢哋個今日就有個 talk show 係講關於以傭共存，咁我走去聽聽。呢啲又係非盈利機構噶啦。呢個圖咧就係佢講關於嗰啲野生動物啲狼同埋嗰啲猩猩嗰啲黑熊咁之類嗰啲腳印。呢間嘢都係啦，都係啲非盈利機構啦。呢個係本身今日嘅主辦單位嗰個 put 呢個兩張台擺喺度嘅。呢個都係啦，呢個係入邊啲俾人哋詢問關於嗰啲貓貓狗狗任何嗰啲關於動物嗰啲資料。咁呢個咧就係俾細路哥畫公仔填圖畫。咁呢個咧個機構咧又係講呢個加州個野生動物嘅中心。呢度咧係入門口嗰時候嘅嗰個啲掛喺上邊嘅講關於呢個機構嘅運作。呢啲係佢哋嘅贊助商同埋贊助人士嘅，即是捐錢啦。咁應該係好有錢人家先有個名喺度啦。咁今日晏晝咧我就嚟咗呢一間日本餐。叫做一個清酒。呢個係我今日晏晝嘅拉麵。呢間呢度咧係即係嗰間餐館入邊嘅佈置十分之靚。呢個咧就係喺呢個城市嘅出邊喺街上邊嘅嗰啲 poster。呢個都係啦。好啦，今日咧吃喝玩樂咧就係到此為止，將來有咩地方再介紹咧，先介紹俾大家啦。恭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拜拜。